今日嚟到旭川啊，而家去咗旭岳。4點啦，天黑啦已經，差唔多。咁我哋今日就係住喺旭岳纜車站隔離呢一排嘅雪屋溫泉旅館。望住出面同大家吹下水先。去咗今次日本呢，同埋東北嘅分別，大家都係真係凍啦。咁但係而家溫度就係3度。咁啊，着一件中型羽絨其實就夠噶啦。但係嗰啲日本妹子咧都係超貪靚，都係着一條絲襪咧，咁就係噶啦。即係啲人着嗰啲褸都係一件長褸咯。都係着得係，都羽絨都會有，但係少，都係貪靚為主，尤其是札幌呢啲市區。哎呀，呢間大雪山酒店啊，到啦！呢間大雪山酒店咧，就係、我揀佢原因就懶係嘢咁啦。La Vista 大雪山酒店，懶係意式咁樣個名。咁佢夏天都靚嘅，同埋佢最出名就係食有啲中以及意式嘅料理。咁今日呢間酒店咧就係1泊2食嘅，門口都好靚嘅噃，好有氣氛嘅噃，好有氣氛嘅噃。